側呢邊有個窗嘅，係啦，梳化上面有個窗。咁新裝修啦，但係即係地板啊嗰啲都係好乾淨嘅。係有洗手間啦，同隔離大致上同隔離嗰間差不多。咁而呢個咧都有個窗嘅，不過窗就比較因為出邊可能會都係打得開嘅，係啦，個窗都係打得開嘅，可以做下曬浪啊咁樣咯，咁係啦，有個窗嘅，都有風入嘅。好，望多一眼。